我喺我媽肚裏邊已經入用馬之類。點解啊？唔知點解以前啲運動褲咧係啲排球褲好短嘅，即係我覺得似內褲多啲咯。其實男士，我覺得佢最介意嘅係脫髮。脫髮，即係好似地中海嗰啲。地中海係啦。好，Hello，大家好。我哋今集咧係講容貌焦慮，大家都想聽嘅。咁其實我哋上一次有講過30後、40後，有少少似嘅，但係就冇講到好 detail 嘅容貌焦慮嘅。咁不如講下大家有冇容貌焦慮呢個問題咧？我覺得係冇邊一個女人冇呢個問題咯。我覺得男人、女人都有呢個問題。我諗以前少啲，但係於男人都多㗎。係啊，其實以前應該都多嘅，不過唔講出嚟啫嘛。佢哋有㗎，男士未必講出嚟以前，但係依家收埋。就會講咯。咁啊係收埋啲比較。咁如果講翻係幾時開始有容貌焦慮咧？我喺我媽肚裏邊已經入容貌之類。點解啊？我聽下。唔係，其實我覺得好細個都已經有呢個壓力喺度。你覺得係壓力？係啊係啊。我記得係由我懂性開始嗰陣就係細個嘅時候，幾歲嘅，就係因為容貌焦慮原因係因為我啲姐姐都生得比較靚，標青嘅，咁所以咧就會比較啦。咁同埋因為其實我同佢哋有啲譬如可能差12年，有啲可能10年、7年同埋年齡咁嗰啲啦。如果 miss 咗嗰啲唔好介意下，我計唔到數。OK。咁因為佢哋變咗係可能亭亭玉立啦，或者係識打扮啦，咁所以我就會細個就會俾好多親戚或者朋友會比較咯。焦慮係因為聽到啲聲音，但係嗰日唔識㗎，即係唔知咩事，但係就會知道譬如會講話最唔靚係邊個啊，最醜係邊個啊，咁我一定上榜嘅。係啊 OK。係啊，咁所以就會嗰陣就會焦慮咯。但係有人同佢講，定或者係你自己心裏佢哋講啊，係啊，我都係親戚朋友嗰啲講係啊。我自己就係，如果你諗翻起，我係細個6·1兒童節，我哋嗰邊係叫6·1兒童節啦。咁我媽咪就帶我哋影相，女仔咁細個影嗰啲好似婚紗相嗰啲咁嘅細個嗰啲兒童，有一個咁樣嘅活動啦。咁我就做咗呢件，即係係咯，佢做咗呢件事。但係嗰陣時我係甩牙換牙，係啊，以前甩牙嘅時候覺得好肉酸，好肉酸。之後但係我着住條裙仔喎，之後我話俾你嗰陣時嘅容貌焦慮唔識，但係影嗰輯相我係好唔開心嘅。之後佢哋話笑啦，我就係隻牙嘅問題。之後嗰陣時我都，你啱啱講開呢樣嘢，我就即刻 remind 咗，咦，原來嗰陣時我已經係容貌焦慮，我係完全唔想笑，我真係唔想笑。甩牙係有噶，即係牙唔靚，之後我完全笑唔到。之後我就諗起我真係容貌焦慮，出痘痘嗰個期咧，我會皮膚以前係冇嘅。皮膚有青春期嘅時候，青春期嗰陣時我會更加明顯。之後仲要係人哋正常係着裙噶嘛，翻學要着裙噶嘛。我就好中意成日都着運動褲咯，好多 excuse 就會着運動褲。哦，你唔使着校服翻學，要着校服，但係都有一揀嘅。我就會同佢講話，我唔舒服，我課外活動比較多，我就同幾醒喎。即係其實係我唔想着裙。哦，呢個行為都係有，因為我覺得肥啊，或者係覺得論盡啊。你講呢樣咧，我哋運動堂嘅時候要換運動褲噶嘛，唔知點解以前啲運動褲咧係啲排球褲好短嘅，即係我覺得似內褲多啲咯。其實着住一條咁短嘅排球褲係真係唔可以，好尷尬，同埋其實我不嬲覺得露好多肉咧係好奇怪嘅，所以就係其實嗰陣已係焦慮嘅。OK，我嗰時中學都係，我哋嗰啲運動課咧，又係着呢啲好肉酸嘅衫。就係即係男女都係着同樣嘅款，但係真係好肉酸嘅。我都每次我想去嗰個 class， 我都唔係咁中意。係咪男女都一樣？好似係一樣，係我哋冇得㗎。我哋好似係。我諗我最大焦慮就係我而家覺得好焦慮嘅。我好細個時候咧，因為我媽咪幫我哋剪頭髮嘅。係啊，佢仲係剪埋嗰啲咧煲 cut 啊，類似煲 cut，你知我講乜嘢係嘛？我冇呢啲，但係即係佢唔係用碗嚟幫你剪嘅，但係佢都咁樣剪咧，都係剪得唔係平嗰隻咧，就即係有少少咁樣嗰隻咧。OK，
我有經歷過，我好驚家姐剪㗎。我每次剪髮咧，我真係喊噶。我媽仲係要塞錢俾我先收聲。佢幫我剪髮，你氹你開心係咁。係啊，即係我係好難過，我係好大壓力。每一次咧去到剪髮咧，我真係覺得好大壓力，好但係驚。其實你知唔知有個別名啊？細個嘅時候呢啲叫做咩啊？即係以前我家姐幫我剪嘅係啦，又係齊輯咁樣啦。唔係，我媽係斜少少，因為佢係咪冬即係控制唔到，控制冬菇頭係已經係年輕啲嘅講法，嗯係叫屎塔蓋咯。唔知觀眾有冇聽過？係啊，咁你覺得以前嘅分別同而家嘅分別咧？依家唔同嘅，以前比較無厘頭嘅，我覺得係以前嘅容貌焦慮其實係冇乜必要嘅。嗯哼，我覺得最慘嘅係暗瘡咯，真係，因為其實青少年即係叫做我跟你講更年期，嗰啲叫做咩發育時期，係發育時期嘅時候咧，嗰個可能油脂分泌啊嗰啲啦，或者係嗰陣你冇話一定用洗面奶膏嗰啲洗面噶嘛，咁其實你又唔會搽面喎細個，咁你其實係個油脂分泌係唔平均，所以你先會出暗瘡嘅啫嘛，咁樣會出喺啲鼻嘅側邊啊，咁嗰啲咧好尷尬嘅，我直情係爆晒成個鼻額頭啊！哇，好多暗，我又中意擠佢喎。其實我都係啊，真係壞習慣啦。其實真係自己嘅壓力咧，哇，完全係 feel 到，係 feel 到有。因為我即係我個問題加咗我有紅添嘅，我唔知道係咪。我係超級勁，所以我係一打到唔好立亂試，其實真係唔好立亂試。但係紅我又冇嘢，我 OK 可以接受嘅紅，即係啲人都會話咩你面色好啊，咁其實我覺得唔係啦。有一次我記得仲係紅到係個老師同我講話你係咪發燒啊咁樣，咁後尾之後原來真係發燒喎。我記得咧我不嬲都係瘦底嘅，但係去到中學14、15歲開始肥啦。咁之後因為屋企人同自己講肥咗咧，哇！真係一個好大嘅壓力啦，變咗開始又要諗下點樣減肥咯。但係其實而家睇翻，其實又好健康嗰種肥。其實以前真係係好奇怪嗬，即係你而家到依家年齡睇翻自己細個，冇乜問題啊 ，OK 啊，又唔係至於咁樣衰嘅啫。但係當時自己睇自己覺得，哇，點解搞成咁嘅？即係我嗰陣時就相信咗美容院咯，我相信咗美容院多啲，之後揾到零花錢啊，咁就會願意俾佢哋。但係你再大少少㗎，即係15、6歲以上噶啦，係15、6歲以上噶啦，真係通常係呢個年齡係更加好着知整咗，我覺得係知整咗。你講15、6歲咧，我已經鑽研點樣畫眼線噶啦，出街可能畫得唔靚，但係都會嘗試做，同埋我未試過畫眼線，去到20幾歲我先至。因為我 high school 啦，high school 我已經係貪靚噶啦，即係人哋學校話唔俾化妝，咁可能我偷偷地畫條好薄嘅眼線，我係覺得咁樣好睇啲。我嗰陣已經係偷偷地，雖然15、6歲啦，但係我已經同我另外嗰兩個家姐學 coping，香港間嘅叫 disco 嘅，咁已經係去嗰啲地方跳舞噶啦。咁冇飲酒嘅，就但係咧就因為去嗰啲地方咧，你就會開始會化妝多咗咯。頭先講畫眼線嘅就係我要去嗰啲地方玩，咁就會畫眼線。因為其實我係得15、6未到18噶嘛，除咗係自我感覺良好之外，就係扮大個咯。係啊，咁就其實係去玩嘅，咁所以係明白。係10幾歲我就真係未化妝，我係去到大學18、19先開始學點樣化妝。咁我係早期就好似佢咁，已經係你哋即係開始貪靚啦，咁就開始嘗試呢啲咁嘅模式。依家大個咗啦，最執着嗰個焦慮係乜嘢？最執着個焦慮，睇落去精唔精神？其實可以講話嗰陣時 COVID 之後，我真係得起心肝話減肥，其實我都望塊鏡，我有少少討厭自己。你開始發現自己原來自己望自己塊鏡，我覺得自己都唔開心。所以係身形，你係身形，係一定係女仔通常去到呢個年齡，通常都係身形，身形比較難 keep 啲咯。身形我有焦慮，但係又唔係去到嗰啲必須嗰啲咯。因為其實你當然啦，如果你覺得你係
焦慮，你覺得必須嘅減咗啦，已經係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如果我哋都維持緊依家咁樣，其實即係意思你係可以接受嘅。嗯咁所以我就講話，如果你係一啲你好唔中意嘅、好唔接受到嘅焦慮係乜嘢咧？有冇？我反而覺得依家大個咗就接受到自己，即係比起細個嗰時候，細個每樣嘢都將到自己放大鏡咁啊嘛。原本好少少嘅，但係就覺得哇，做乜咁嘅？但係依家可能即係睇翻自己細個啲相，又 OK 啦，唔係咁差啫。依家就比較 focus，我諗會係我直情睇翻以前細個啲相，係覺得哇，原來曾經自己青春過噶。咁你最焦慮嘅係乜嘢咧？都係一樣體重，體重因為始終因為可能運動少咗，咁會好容易肥到咗我哋呢個年齡嘅話，變咗你要真係要 keep up 嘅話，就要勤力啲咯，比起以前。體重我有焦慮嘅，但係又真係未去到覺得一定要減咯，係會覺得為健康而想做，但係一直都未做，係即係未去到其實要嘅，不過未咯。所以我自己就未去到係體重第一咯。我諗體重可能第二啦，係啊。我諗我哋三個都未屬於嚴重嗰個。美國因為喺美國嚟講，有啲人，因為我而家見到有啲真係，即係譬如整得好直好多，會做好多美容啊，用好多 filter 啊。我係應該41左右係最進入容貌焦慮嘅，就係因為我其實天生咧個皮膚比較薄啊，咁我個眼圈咧不嬲都係紅色嘅，咁我就由細到大咧都會即係真正識化妝嘅時候咧，我一定要用遮瑕膏嘅，就遮下個紅眼圈，我唔可以講黑，因為佢其實係紅色嘅。咁到依家我都係最 concern 嗰樣嘢就係我個紅眼圈，所以一定會用遮。我可以唔搽 foundation，乜嘢都可以唔搽，但係我會用少少遮瑕膏，譬如點一點咁樣，等佢 balance 翻冇咁紅咯。但係咧呢樣嘢只不過係我41、42左右係比較真係好唔中意嘅。咁依家反而已經過咗嗰個過程之後咧，我發現接受咗。咁我覺得呢樣嘢接納咗自己，係接納咗自己，同埋因為我諗已經跟得我太耐，因為呢樣嘢唔係一朝一夕嘅嘢嘛，係由真係我懂性，同埋我睇翻啲相啊，我細個啲相咧，佢真係可能5、6歲就已經係咁噶啦。咁我發現我個仔都係，因為我個仔以前細個比較白少少啦，冇依家咁黑啊，佢都係，但係佢個眼睛冇咁紅嘅，就偏黑黑地嘅。咁其實原來佢都有，即係意思其實我哋嘅皮膚係比較偏薄嘅，會睇得清楚啲咯。咁我又覺得，唉，算啦，其實都接受自己咯，接受啊，係啊。社交媒體嘅 Apps 啊，或者係嗰啲 filter 類嗰啲，會唔會令你哋更加多咗容貌焦慮呢樣嘢咧？我自己就冇用。美顏啊、AI 啊、修圖啊嗰啲有冇？但係我修圖嗰啲我就好少，就好一見就成功嗰隻我就中意習慣嘅，即係簡單嗰啲 OK 嘅。我就係簡單，我唔會習慣話將佢修到好哇成個公仔樣咁啲，我就暫時我自己唔接受咯。我見到有啲 video 咧，已經講到啲人用嗰啲 AI 器，係啊，即係將佢腰整到好細，隻腳又拉到好長嗰啲咧。其實好奇怪，點解會覺得好睇嘅咧？其實審美問題係咪審美？其即係個人實我嘅審美觀自己念。喺疫情期間咧係有用過 Apps 噶，咁你會見到個人都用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試下，你一試下之後咧，你就覺得幾好喎，幾靚。其實應該由嗰個時期之前早少少，我已經開始習慣。唔知點解我有一日睇翻啲相咧，我覺得咦呢個邊個嚟㗎？即係我會唔知我係自己嚟㗎。開始我就覺得要戒啦。你戒嘅，反而翻轉。所以咧，我覺得要用一啲簡單 OK 嘅。你記唔記得我係原本咧係有用美顏嘅，有一即個派啦，後尾之後突然間係冇用啦。你記唔記得？係因為發現咗原來係嗰個唔係自己嘅。咁如果化妝易容之後，你再要加埋 filter 同埋 AI 嘅話，真係唔係自己嘅。嗰個已經唔係你嚟㗎啦。所以我係會覺得依家我係會
好似你話咗少少嗰啲，我係 OK 嘅 OK，我覺得 OK 嘅。好少少嗰啲，咁咪令自己開心下咯。我覺得依家嗰啲 iPhone 咧，係太清楚，係太清楚嘅，我真係唔中意太清楚。你講得啱，所以我就因為咁咧，其實我都考慮所以少少 filter，接受少少嘅，即係會覺得好睇啲嘅。即係中意朦朧嘅味。唔係喎，好朦唔係好嚴重，就係因為其實依家嗰啲 iPhone 嗰個太清楚 resolution 解像度太清楚啦，嗯係令到你唔睇到嘅嘢都睇到嘅，咁所以少少係可以嘅。但係唔係嘅，有啲牌子嘅電話咧係原本已經有 filter 影出嚟特別靚嘅，係啦。咁啲 iPhone 咧越新嗰啲咧係真係越肉酸，即係影得越肉酸㗎。 OK，所以其實係咯，我覺得 iPhone 係影相係真係好肉酸嘅。咁我係習慣用，不過我唔會話去到好強烈去修飾咯。呢樣嘢就你而家就調翻轉就唔係好用，因為我會唔想呃自己咯。哦，想聽一個笑話。我曾經喺間公司做好短暫嘅啫。咁有一個vendor，咁佢 suppose 要 send 一啲 sample 過嚟俾我嘅。咁佢話佢已經嚟緊。咁其實佢已經到咗之後，佢 message 俾我。咁其實我已經喺個 lobby 度等佢。我又 text 佢，你唔係話到咗咩？咁佢話佢到咗。咁我唯有我會行錯地方，但係呢間公司得一個 lobby 啫喎。咁我又再行翻出嚟啦，我又裝下，但係唔係喎，嚟嚟去得一個女仔坐嗰度啫噃。咁之後我唯有走去同佢講，你係咪阿邊個邊個？佢話係，但係其實佢嗰張相同佢 app 裏面嗰張相係兩個人嚟㗎。呢啲未似騙照，呢啲未似嗰啲 social media 交友咧，交友嘅時候咧，佢哋最怕遇太誇張，我真係完全冇可能係同一個人嚟嘅。但係嗰張相同個人係真係好大。咁呢個就係依家現階段會好多照片呢個出現咯，都多咗嘅。但係你會唔會覺得亞洲人對亞洲人嘅要求，所以更加會容貌焦慮咧？即係譬如你唔覺得亞洲人係會覺得女人係唔應該老嘅，但係你Caucasian 嗰啲冇呢個想法噶嘛，唔會覺得女人唔應該老噶嘛。因為其實 social media 上面你會睇好多明星可能已經40幾啦，咁或50幾啦，然之後啲人就話佢好老啊，或者抌晒啊，或者咩，又或者老成咁，係老成咁啊，咁好難聽嘅説話啦。係啦，可能大家都可以咁諗我哋啦。但係真係好難聽嘅説話啦。譬如話又肥啊，又老啊，醜啊，係啦，好肉酸，即係好難聽。我覺得係話，但係你唔覺得 Caucasian 即係外國文化比較容易接受啲咯，唔係太會咁講噶嘛，係嘛？我覺得文化咯，所以我覺得某程度上，亞洲人嗰個壓力係會大啲。譬如一定係咪瘦就等於靚啦，白就等於靚啦。所以你而家越見越多嗰啲真係喺亞洲地方啦，哇！真係咩畢咗業之後即刻去整容。阿媽俾錢整容，其實韓風都係，但依家我相信都有。而家嘅男仔都多咗化妝咯，即係其實係個文化。但係美國始終少，真係少。但係亞洲地方多啲，可能真係去中國啊，即係你話佢文化 culture 係有嘅，真係有嘅。係咯，始終我覺得亞洲地方真係壓力係大嘅。翻到去我呢個身形，佢哋都會 keep 住話好肥喎。我都係啊。你係咪要減下啊？我今次大劑，我仲有3個月要去香港啊。即係如果你喺呢度，我去到香港嘅廁所轉唔到身，轉唔到身。即係你喺呢度，你會覺得誒係我肥咗，肥咗咪肥咗啦。即係冇咁多人會同你講，喂，你係要減肥啦。我哋喺呢度嘅時候，我哋個空間大啲，就唔會覺得咁逼傑。第一坐得舒服啲咁，同埋身邊嘅人都係差唔多咁嘅身形 size 係啦，身形。咁你唔會覺得你特別大隻咗或者係肥大咗咯？咁所以其實係有影響嘅。同埋佢哋嘅壓力，我覺得呢度係真係有分別。佢哋同埋買衫啊，買衫你喺呢度係會嗰啲 size 係 fit 噶嘛，買到 OK 或者你都係細碼得中碼噶嘛。但係你去到 Asia， 你基本上大碼，你冇買唔到衫咯，可能。但係我哋呢邊基本上仲係可以買到細碼，或者有時即係誇張可以着到 extra 可能真係喺呢邊，我覺得佢嘅壓力係冇咁強烈嘅。係啊，佢個包容性係，因為我可以喺 Uniqlo 嗰度，我可以買童裝嘅，仲可以着童裝嘅160，但係喺香港冇可能啊，Asia 冇可能係。
嗯唔係，我喺日本嘅 Uniqlo 都係可以，都係買160咯，都係。但係日本都係偏瘦嗰啲人。但係因為佢係高度計啊嘛。係啊，咁所以就都可以咯。咁男士都有嘅容貌焦慮。我都有聽過㗎，有男仔話我發現自己好似多咗啲額頭紋啊，而家多咗男仔會話，不如去整佢啊！即係我聽嘅聲音，咦，原來多咗嘅喎，真係有。以前可能男士，我覺得佢最介意嘅係脫髮。脫髮係都係係咪啊？係咪男士最緊要嘅係脫髮啊？我覺得係啊。如果你話容貌焦慮，我覺得呢個都係首先。男士咧同女士唔一樣，男士就算有少少紋咧，譬如笑嘅時候有少少紋咧，你都覺得係 OK 嘅，吸引嘅可能，即係覺得咦幾成熟穩重個感覺。但係我覺得男士最 concern 嘅即係譬如可能呢啲向後移啊，係啦，呢個其中一個或者係啊係咪叫天靈蓋啊？係即係好似地中海嗰啲，地中海係啦，係即係嗰啲位開始禿咧。你講開都有嘅，我覺得都會困擾嘅。如果你講男士，即係如我果諗10個都有8個係好 stress out 呢樣嘢。所以其實有啲男士佢可能係即係未必係因為為咗唔想 style 個頭髮而戴帽嘅，係因為佢想遮住。依家會好啲，我見到好多假髮出現，假得嚟好真啊！咁所以都係科技嘅發展咧，即係你向觀眾們需要嘅可以可以考慮下，即係吸個假髮落去，定係連一大其實女仔我見到係連上去嘅，即係加入去咯。其實女仔都有啊，見到佢一或者有啲化妝嘅易容，佢就會搽啲毛毛咁，即係好似加啲色落去，令到佢深嗰啲就似化妝。係啦，嗰啲其實我幫人哋做 wedding 嘅時候咧，都會做嘅，女男都會做嘅，年紀大細都做嘅，係啊。咁其實都係易容嚟嘅，係啊。嗰啲係啦，化妝易容嚟嘅都係仲可以接受嘅，係。所以其實男同女嗰個 stress 又唔一樣。係嘅，因為我好少聽到女仔話咩脫髮嘅問題，好似少啲咯。即係男仔明顯啲咯。如果你話容貌焦慮，你女人就比較皺紋啲，即係好 stress out 嘅皺紋。男士仲有一樣嘅，男士係肚腩，係啦，肚腩，肚腩都可能佢哋會覺得安全感嚟㗎啦。男女都會有係啦，嘅，男女都有，但係男嗰個唔知乜大啲咯，睇落。中年發福啊嘛，係我哋可以目睹嗰啲係真，冇計。係啊，女人都有㗎肚腩。男士明顯啤酒肚咁嘅，啤酒肚好似，但其實冇飲啤酒嘅，啤酒。但係其實如果你即係一般做運動嘅話都 OK。係真係要有做運動咯，係啊，所以我咪話咯，所以你年紀越大，最 stress out 係乜嘢咧？你真係要做多啲運動。你如果少一啲嘅話，真係好難 keep up 㗎。你掂呢啲好肚腩一定要出現㗎啦。所以都係多啲做運動啦，大家。其實真係嘅，都係健康最緊要，要接受自己咯。係啊，氹下自己，睇得下就慣㗎啦。係，因為其實都冇辦法㗎。我哋會慢慢衰老㗎嘛，點樣可以老得？即係除非真係好似你唔接受，然之後你真係用盡辦法去整同埋打針咯，冇必要，會上癮嘅呢啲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接受，只會另一做越多樣嘅，譬如有啲人可能會咩係咪個漫化？你最近有冇見到呢個字？即係話譬如打針，佢開始硬啊，叫做漫化，饅頭嘅饅啊嘛。哦，漫化未聽過。係啊，呢個新 term 嚟嘅。而家今日知識啦，漫化啊嘛，咁就係譬如你笑嘅時候，然之後佢係一嚿腫咗出嚟，或者係呢啲位係硬嘅，即係硬刮刮嘅，即係嗰啲咯，即係總之係已經 too much 咯。咁嗰啲就個你嘅身體承受唔到咁多嘅嗰啲嘅化學元素咯。我哋係生活喺一個有 gravity 地心吸力嘅地方，如果皮膚已經個彈性開始少，咁你繼續去打啲嘢入去嘅時候，其實佢個筋膜層係承托緊一個重量噶嘛。如果打入去嗰啲嘢計個重量，咁其實佢係越嚟越地心吸力嘅，即係會越嚟越下垂咯。通常啲人係會打呢啲位噶嘛。咁你打呢啲位嘅話，其實
當我哋年紀越大嘅時候，咁其實我哋原本呢個叫做唔記得叫乜嘢文，係法令紋。法令紋咁法令紋已經有嘅時候，再打多啲落去，再重啲，法令紋咪會再所以我覺得咧，拉下只會越打越難 keep up，係真係啊。好難。如果係因人而異啦，呢個真係。真係要睇翻你嘅選擇咯，所以我覺得真係要養生，希望自己即係冇話冇話一起身就白髮。即係一講養生，我真係望住前面啲薯片咯。唔係，即係人一定會老噶啦，但係你希望自己慢啲老，冇話即一起身就開心都係其中一個養生都係咩好優雅地老去咯。係啦係啊。如果大家都有我哋嘅同嘅焦慮啦，或者係有咩嘢想法咧，都可以留 comment 俾我哋喺留言區嗰度。咁同埋要 like 啦、share 啦、subscribe 啦，我哋支持下我哋啦，係啦。歡迎收看下次再見，拜拜拜拜。